OK，咁而家咧就換翻黑色呢、個發射器，咁咧就嗰、個唔同之處咧就係、嗰個接收器啊，係向外，因為咧你插手機咧，就即係話個接收器咧就佢可以向裏邊同埋向外邊啊嘛。咁原來咧就應該係向外邊咧，就個信號會比較好。咁我就用呢個黑色嘅發射器，係嘛，背住走，試一試5米嘅距離。咁事實上咧，就喺較早之前啊嗰個片段當中啊，就係只要我一背住走5米範圍內，佢都會灼到好犀利。呢個有可能係即係因為係呢個嗰個接收器啊。個接收器嗰個插法向內同埋向外嗰個區別，因為我一開始咧就都冇好留意呢樣嘢，咁所以咧就而家就測試到咧就嗰個接收器係向外會好少少，咁我就用呢個發射器黑色嘅發射器試嚟到呢個白色呢度會唔會斷啊？咁啊而家應該有10米嘅距離，10米嘅距離。咁所以話咧就佢呢啲嘅小蜜蜂咧，就使用上存在比較多嘅技巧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同埋咧就佢係其實都可以插無線咪嘅，啊可以插無線咪，不過咧就嗰個發射器咧，如果係夾喺衫裏邊咧，我估計係更加係比較影響信號，係嘛？咁你話我係其實我係10幾年前係開始用小蜜蜂嘅，咁你就用咗落嚟到而家呢啲小蜜蜂幾嚿水就可以買到啦咁樣。咁其實我都係覺得係即係性價比係好高。同埋咧就拍一般嘅採訪，其實大部分採訪對小蜜蜂嘅要求都唔係好高，特別係音質上邊，即係好似之前係用博雅啊，用嗰啲咩燒笛啊、咩笛啊、咩銀笛啊、燒笛啊，嗰啲聲係好薄嘅，所以話咧就連係嘛？進口嘅嗰啲優勢、嗰啲聲音，咁而家都係做得好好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大進步咯，同埋嗰個續航能力都係好好咯。啊，咁咧就抗干擾咧就其實係應該係即係冇阻擋嘅強信號嘅情況下咧，應該係呢啲藍牙嘅信號係會好過模擬信號嘅，因為模擬信號咧就呢啲基站都影響都幾大，吱吱啫啫咁樣。咁佢藍牙信號咧就佢雖然係連接有啲唔係好穩定啊，而家10米範圍。咁其實咧就通過呢幾次嘅測試咧，就我知道咧就其實就猛獁。啊！嗰隻係800幾蚊，同埋呢隻係出嚟係900幾蚊，而家降到600幾蚊，全身一拖二都係。咁猛獁嗰隻降到500幾蚊，而家可能冇得賣啦。佢而家就超細嘅，做超細就冇錄音咁樣。咁我覺得咧就係DJI 佢係個定價會高過猛獁。咁個聲音咧就我覺得係 DJI 會厚啲，同佢標榜可以錄音嗰隻都係DJI 都係有佢自己優勢，同埋有佢自己品牌嘅呢個價值。咁而家咧就係着咗嗰個降噪啊，黃色燈着咗降噪。咁我哋又試個降噪，而家係用咗降噪，咁我就